大家好，我係三百佳。上一集同大家討論過點樣可以玩盡 Disney Plus 或者 Netflix 呢一類串流平台提供嘅高畫質體驗。今集我哋就到音響篇啦。首先，假設你已經搞掂咗影像部分，即係話咧，你已經可以用屋企部電視機睇到無論係 4K HDR 或者係普通 Full HD 嘅 Disney Plus 或者係 Netflix 串流平台提供嘅電影節目。但係如果你而家仲係未能夠睇到嘅話呢，我歡迎大家睇翻我上一集講解點樣用屋企現有嘅設備就能夠睇到呢啲串流平台提供到嘅節目。咁循例都要講一講呢咩叫 Dolby Atmos。未講之前呢，我哋睇翻上一代未有 Atmos 之前嘅音響格式，相信大家都聽過呢環迴立體聲或者係5.1聲道環迴立體聲。咁5.1嘅意思係咩呢？前面數目字我哋見到係5嘅，5係代表咩呢？5係代表咧喺你聆聽嘅水平，嗰5隻喇叭分別就係喺前邊嗰3隻左、中、右喇叭，同埋後邊嗰2隻環繞聲喇叭。跟住後邊嘅點1就代表咗成個系統嘅重低音，亦即係英文嘅 subwoofer。了解完5.1之後，我哋就睇睇 Dolby Atmos 佢有咩分別呢？最大分別就係多咗另外一層嘅天空聲道，而點樣表達呢？就係喺建基按型本5.1佈局之上，多咗後邊嘅點2。而呢個5.1.2係一個最基本、最低消費嘅 Dolby Atmos 嘅架構。啱啱我哋提到嘅例子呢，就係2個 channel 嘅天空聲道，亦即係點2。而一般嘅 setting 除咗點2之外呢，仲會有點4，亦即係代表呢有4個天空嘅聲道。好啦，睇完一啲Dolby Atmos 基本嘅知識之外呢，我哋就睇下我哋要預備啲咩材料啦。我哋預備嘅材料呢，就係一套支持 Dolby Atmos 嘅音響系統。咁呢啲個音響系統可以係傳統嘅 AV receiver， 即係 AV 擴音機啦，或者係而家好流行嘅soundbar。所以朋友仔如果添置新嘅音響設備嗰陣時，記住留意係唔係支持最基本嘅 Dolby Atmos 5.1.2 架構。好啦，睇完音響設備之後呢，我哋又翻去電視機先。首先就麻煩大家呢睇睇自己電視後邊嘅 HDMI port， 有冇一個 HDMI port 後邊會括弧寫住 ARC ARC 或者係寫住 EARC EARC。如果朋友仔揾到電視機後邊有個 EARC 嘅 HDMI 插口呢，恭喜你！因為你可以通過電視機內置嘅 Apps， 或者係插咗喺電視機後邊相對應嘅 third-party device， 例如 Apple TV 4K 啊、Google Chromecast 等等，將呢啲 App 收翻嚟嘅 Dolby Atmos 嘅 signal 通過部電視 EARC 嘅插口傳輸到相對應嘅音響系統。但係如果朋友仔部電視只係揾到 ARC 冇 E 喺前邊 ARC 嘅 HDMI 插頭的話呢，你都可以嘗試利用呢個 ARC 嘅插口，去用 HDMI cable 去連接到相對應嘅音響設備，睇睇啲有壓縮嘅 Dolby Atmos signal 能唔能夠通過你電視個 HDMI ARC 插頭傳輸俾相對應嘅設備。因為理論上咧 HDMI ARC 嘅插頭咧係絕對夠位咧容納到有壓縮嘅 Atmos signal 通過嘅，但係啲廠家唔知咩原因啦，佢哋好多時咧冇開通到個 ARC 咧，俾呢啲有壓縮嘅 Dolby Atmos signal 通過，所以咧變咗咧，你都仍然唔可以用電視內置嘅 Apps 將 Dolby Atmos signal 傳輸俾相對應嘅設備。個人意見咧就試一試先啦，試一試你電視究竟有冇能力將一個有壓縮嘅 Dolby Atmos 原汁原味咁樣 pass 俾對應嘅音響設備。如果發現唔得嘅話咧，好抱歉啦，你就唔可以使用電視內置嗰個串流平台 Apps， 你就需要購買 third party 嘅 device， 即係之前講過嘅 Google Chromecast 或者係 Apple TV， 將佢哋插落去你相對應嘅音響設備嘅 HDMI port 入邊先，然後等呢啲音響設備咧去為你個 external device 傳輸入嚟嘅 Dolby Atmos 解碼，而同時咧將相對應嘅 video signal 咧經 HDMI 線由影音器材 pass back 傳輸翻去電視嗰度。最後輪到呢一啲比較更舊嘅電視機，佢冇任何 EARC 或者 ARC 嘅插口，佢只係得普通 HDMI 插口嘅朋友仔，做法就會同頭先所講嘅接駁方法一樣，
咁我就唔喺度再重複講一次啦。好啦，呢個係一個簡短嘅分享咗點樣能夠聽到串流平台所提供嘅 Dolby Atmos 最高規格嘅音效。如果觀眾仍然有問題嘅話呢，歡迎喺下低留言，大家一齊研究一下。最後多謝大家收睇呢個節目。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 仲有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我係影音整理員三巴街，希望下條片見到大家，拜拜。